AirPod Triple Series Part 6上色及安裝。喺上一條片度完成晒迷你模型嘅複製同修復之後呢，就可以準備上色啦。咁首先介紹一下夜機版嘅上色過程。咁因為夜機版上色呢比較簡單，咁就會將啲迷你模型黐晒上錶面度一次過上色嘅。咁首先會噴咗一層啞黑色嘅底漆先啦。噴完底漆之後呢，咁我哋會將呢啲凹咗落去嘅部分，即係例如個海啊、路啊呢啲地方上色先嘅。咁就會用幾種藍色啦，同埋銀色溝埋一個金屬藍色嘅，就係用嚟填喺海嘅部分啦，同埋河流嗰度啦。咁除咗海同埋河流之外呢，地面上面啲草地啊，仲有煤氣公司嘅位置呢，都會上色嘅。咁之後呢，就可以開始黐啲夜光粒啦。啲夜光粒呢，就係用夜光粉啦，同埋呢個透明樹脂溝埋一齊做成嘅。咁個效果會比一般嘅夜光顏料好啲嘅。咁同樣啦，啲夜光粒呢都會黐咗喺啲凹咗落嘅地方，即係例如路面啊同跑道先嘅。之後呢，就會黐喺啲飛機啦、建築物啦同埋船上面啦。黐好之後呢，就完成啦。咁可以放喺紫外光燈下面睇一睇個效果如何啦。完成夜機版之後呢，咁就到日機版啦。咁由於日機版嘅上色呢複雜好多嘅，咁所以錶面呢同啲迷你模型呢要分開獨立上色。咁同樣呢會為個錶面同所有迷你模型呢噴上一個底漆先嘅，今次就會用呢個亞白色啦。之後呢就可以上色啦。咁都係呢會將啲凹落去部分填色先啦。咁會處理咗路面啊、跑道啊、機場先。之後呢就到海啦、河流啊、草地嗰啲位置啦。咁今次個海呢可以加多少少漸變啊、層次落去，等佢睇落去有啲深度啦。凹嘅部分完成之後呢，咁就可以幫行人路啊、地面啊、其他建築物上色啦。跟住呢，就到迷你模型啦。咁由於啲模型呢太細粒啦，好難揸住嘅，咁就可以將佢哋一黐喺個木棒上面先啦，即係好似咁樣。咁之後上色呢就會比較容易啦。準備好之後呢，就可以上色啦。咁呢啲船同飛機嘅顏色呢，都係參考咗90年代嘅真實相片嘅，而啲建築物啊、機場控制塔啊等等呢，都係參考當時嗰個機場嘅顏色呢嚟做上色嘅。咁上色之後呢，就係咁樣噶啦。然後呢，就可以將佢哋安裝上個錶面度啦。安裝完嘅效果呢，就係咁啦。然後就可以裝埋針啦，俾佢運行一下睇有冇問題。最後呢，當然唔少得呢，就係證書同說明書嘅插圖同埋設計啦。咁揾咗唔少當時嘅相片呢嚟做參考嘅。咁呢個說明書嘅背景呢，
就係由跑道望過去機場鳳祭塔嗰邊嘅。證書卡嘅插圖呢，都係參考當年九龍城嘅面貌啦。跑道上起飛嗰架飛機呢，就係一架 DC-3嚟嘅，係1945年國泰第一架飛機嚟嘅。去到呢度呢，整個系列終於嚟到尾聲啦。最後呢，就睇下日機同呢個夜機版嘅完成品啦。整個系列6集呢，終於完成啦，多謝各位收睇，拜拜。